泰國每一間寺廟一年都會有一日祖師節法會，佢哋泰文叫做運歪庫。ACE 已經係第3年嚟到呢一度龍坡屈那屈破鐵堂嘅寺廟參加呢一場咁盛大嘅法事。每年響寺廟嘅正中央都會準備好多唔同嘅大型供品，用嚟供奉俾帕亞那龍神同埋帕亞庫鷹神。當日阿爸好早就起咗身嚟到主持呢一場法事。當日我見到有好多嚟自全泰國唔同嘅府，年齡由最細可能10幾至到年紀大嘅70、80歲，爸爸咁多年嚟嘅徒弟或者係信眾，佢哋唔多唔少響生活上邊、響心境上邊，甚至乎響現實上邊都得到過呢一間廟嘅鷹神或者係龍神嘅幫忙，所以呢一啲大時大節，佢哋一定都會返到嚟間廟度祭拜祖師。我諗大家都可以感受得到，好多佢嘅信眾其實見到師父全部都係好開心，嗰種開心係佢哋發自響真誠內心裏邊咁樣散發出嚟。有好多人可能搭咗好耐車，但係佢哋亦都只能夠見到鷹神5秒、10秒，但係佢哋會覺得好滿足，甚至乎親手可以響師父嘅手上邊攞到一塊佛牌，攞到一個結緣品，佢哋會覺得係一個好珍貴、好珍貴嘅禮物。呢一間廟我已經連續嚟咗好多年，而喺我身上邊亦都同今日響片段裏邊見到嘅好多人一樣，佢哋嘅微笑後面其實都藏住咗好多回憶同埋奇蹟。記得睇我嘅下一集水燈節龍神分享。